上聽，飛上聽，飛上聽，飛上聽。大家好，我係風 J 公主。大家好，我係風 J。我係風 J 阿新啊。我係風 J 咯。大家好，我係風 J Sumi。想講嘢俾全香港聽，攞起手機做埋風 J。你經已接駁到，我要做風 J。大家好，我係風 J 酷酷林。今日我就諗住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個我幾中意嘅智能手機嘅 app， 叫做 TalkBox。咁其實點樣用呢？就係一個 app 啦。咁開咗之後就撳咗個掣，然後就錄起晒你想同人哋講嘅嘢，然後就 send 俾對方咁樣。咁我點解會中意呢個 app 呢？其實因為佢就其實佢就類似一個咁樣幫你錄低晒你哋電話內容嘅一個 app 咁樣啦，即係你 send 俾人，佢會留翻個 record 喺度噶嘛，咁對方覆翻你，咁你就照喺開翻個 app 就會睇到你哋之前傾過嘅對話。咁其實我覺得可能我比較重回憶呢啲嘢啦，即係分分鐘有時無聊聊都會開翻 TalkBox 嚟聽下我哋之前究竟發生過咩事啊，傾過啲咩偈咁樣。即係譬如有時啲可能你同學傾電話或者求其講嘢嘅時候，你會即係有啲金句，你會覺得哇犀利啊嗰啲，咁佢就幫你錄起晒。咁有時你聽翻其實都真係一樣幾搞笑嘅嘢。咁同埋我覺得佢好在就係一個好似一個其實真係好似傾緊電話咁樣，但係佢好過電話嘅就係有時你真係唔係好得閒，或者你唔係即係下下都聽到人哋啲電話會有 missing call 又成嗰啲噶嘛。咁呢個就唔同啦，就錄起晒人哋要講嘅嘢，起碼人哋當時或者你自己當時有啲咩感覺，你想同人哋分享，佢都即刻即係都可以即刻幫你俾到對方，即係表達到你當時嘅用意啊，或者又成嗰啲。咁同埋我記得有一次呢，就我同個 friend 鬧交，咁其實講真好多人都係咁樣嘅，就會覺得面對面啊或者傾電話講嘢就會比較尷尬，或者有時真係唔係咁容易開到口啦。咁我就嗰日同佢鬧交，我哋就選擇咗用 TalkBox。咁我就話點樣咁樣啊，又成嗰啲。咁佢又即係錄咗幾段嘢咁樣，跟住佢又send 翻幾段嘢過嚟。咁雖然最後呢，就其實就解決咗嘅，但係即係可能聽翻你會覺得哎呀好低能啊，做咩咁少少鬧交啊？但係即係聽翻你會覺得哎呀點解即係回憶咯，即係覺得佢又幫你記錄晒所有你想，有時你唔使特登話要咁save 嘅喎，佢又全部幫你 set 起晒喺度。聽翻都真係幾搞笑嘅。咁佢就而家新加咗兩個功能，就係呢一個聲相同埋文字。咁我呢就都幾善，我覺得我自己都幾善用呢個 app 嘅，就係我問功課。咁你有時講真，你問功課你齋電話嘅話，你係好難解釋，譬如尤其做數啦，你好難話俾佢聽，即係譬如圖嗰啲數咧，你會好難形容俾佢聽，我究竟點樣咧。咁如果你用個 TalkBox 你影低嗰個你嗰個位，咁然後你再即係你想問嗰條問題啦，然後再講翻自己嘅點解錯又成嗰啲，其實都真係幾方便啊。所以係啦，所以我都幾推介呢個 app 俾大家用咯，就其實都係等於呢個留言信箱咁樣。咁同埋如果大家有 WhatsApp 或者 Line 嗰啲，因為可能我比較懶啊，我又唔會選擇打字。咁橫掂都係，點解唔 TalkBox 呢？又比較快又成嗰啲係咯。所以係啦，大家如果有呢個智能手機都可以試下呢個 app TalkBox TalkBox 講嘢嘅盒子係啦，拜拜。床有兩碎跌破額頭，待我發泄那每滴眼淚，突然地發現10年未灑過淚。床有8歲每晚練琴令我奮鬥的那份興趣，成熟了被麻醉，忘掉了指甲極敏銳，竟知逝去這個刻每天風化下去，
散落到身體脊髓，化做流水。總要容納各樣痛楚，只算得存在過。總要至少試過，分開只算迷戀過。病症和苦惱都感染過，才真正活過。嘗試計算再過10年，大概老了會變做那樣，做沉悶鐵匠，淡忘昨天偶像。時間過去，再過20年，就算壓碎多偉大信仰，潮汐退有潮漲，航道也未隨便退讓。70-80歲，講理想也不感到異常，一個盒這麼小，那樣舊裝起志向，有愛成長。痛苦只算得存在過，總要至少試過，分開只算迷戀過。沒有和擁有，日試過，才真正活過。只算得存在過，總要至少試過，分開只算迷戀過。內疚和失戀都鞭策我，時光裏走過，相信時代記錄世間有我走過，相信我的痛樣都幫過我成長過。呢個盒唔通就係何韻詩嘅月光寶盒，多謝呢位風 J。不過老實講，我收到呢條聲之後聽咗好幾次啦，我都係聽唔清楚你叫咩名㗎，淨係聽到大家好，我係風 J 酷酷諗酷酷諗酷酷諗，係啦，酷酷諗，下次呢講清楚少少啊。同埋 Talkbox 初頭呢都係講唔清噶，好彩後尾你就補翻啊！咁就多謝 Cool send 條 video 過嚟啦，介紹咗個 app 俾聽眾啊，幾好喎，大家可以上 Talkbox 錄低要講嘅嘢 send 過嚟俾我，同埋呢，不如你將嗰段嗌交嘅聲帶 send 上嚟啊！既然你都話事過境遷啦，然後大家聽翻又覺得好好笑，喂 send 上嚟一齊笑下，嗱等你啦 Cool